如果狗仔對聲音敏感，譬如對門外嘅聲音會吠，或者聽到其他狗仔吠叫嘅聲音會吠，我哋要點樣處理呢？喺影片裏邊嘅狗仔係對聲音敏感，譬如佢聽到狗仔嘅吠聲，佢會有激動嘅反應，會跟住吠。影片上面你可以見到，我對住佢呢個吠叫嘅行為完全無視，甚至係唔會同佢講嘢，唔會講撈，或者係完全唔拉繩。雖然狗吠聲係不斷冇停過嘅，但係你見到狗仔嘅反應開始就係望住我，而我俾佢嘅反應呢，就係用棘卡確認佢望住我平靜嘅行為。俾大家聽下現場環境嘅聲音先。相信大家都聽到現場嘅環境係不停都會有狗吠聲，但係你見到影片上面嘅狗仔，佢慢慢就忽略狗吠聲，而專注住我。如果你嘅狗仔係有亂吠嘅問題，就快啲去試下呢個方法究竟 work 唔 work 啦。唔知大家又留唔留意到，我影片一開始嘅時候，其實就係教隻狗仔坐喺塊墊上邊，去到影片嘅結尾，我就係想隻狗仔 down stay 喺塊墊上邊。咁究竟我係咪做緊行為改正嘅訓練，定係做緊服從嘅訓練呢？你哋可以喺回應嗰度講返你哋嘅答案，究竟係邊一個？亦都可以喺回應度講下你想睇乜嘢片㗎。